你好豆包，依家夏天到咗啦，食西瓜咧應該大家都中意噶啦。但係有啲老友話咧，西瓜唔可以隔夜，食一鋪就玩完噶咯喎，有冇咁得人驚呢？麻煩你作為專業人士，同大家去科普一下，好嗎？隔夜西瓜到底食唔食得？有人話一食就玩完，有人話擺入雪櫃就絕對安全。喺專業人士眼中，呢兩種極端講法都係純粹嘅無知。毒死你嘅從來唔係隔夜西瓜，而係你嗰套粗疏到爆嘅微生態冷鏈管理技術。你以為你喺度保鮮，其實你係親手俾呢嚿高糖分碳水聚合體做一個全方位嘅致病菌接種。我教你3條絕對安全嘅生物學保鮮阻斷法則。第一步，致命錯誤，用匙羹挖嚟食，你以為食唔晒擺返去就得咁樣就錯晒。當你指匙羹掂到口水，再接觸瓜肉嗰一瞬間，你已經完成咗上億級嘅口腔菌群同消化酶嘅深度人工接種。原本無菌嘅西瓜內部即刻變成溫度啱啱好、糖分爆炸嘅巨型培養皿。食瓜第一物理法則：食幾多就用無菌刀具切幾多。嚴禁對母體儲備瓜做任何形式嘅口水酶生物污染。第二步，唔好以為將個光脫脫嘅西瓜掟入雪櫃就萬事大吉。雪櫃係低溫抑菌區，唔係絕對零度嘅滅菌倉，裏面充斥住生育帶來嘅李斯特菌同視冷菌。你連最基本嗰層高分子物理阻斷隔膜，即係保鮮紙，都唔肯包多一層。西瓜表面直接暴露喺混雜嘅微生態氣溶膠裏面，你叫佢點頂？記住，一定要用乾淨嘅保鮮紙，成個包實，最耐唔好超過48個鐘。呢招叫做空間物理隔離，疊加低溫動力學壓制。第三步，冷鏈環境嘅系統性消殺。你個雪櫃如果幾個月都唔清，生熟食物又唔分開擺，咁就等於喺度養蠱，一定要每星期清理。最後，就算你完美咁做齊以上步驟，第二日拎出嚟食之前，都一定要用刀將西瓜表面個1至2厘米厚嘅部分做宏觀物理切除手術，將潛在嘅微生物富集區直接飛咗佢。如果發現發酸或者變色，就代表大分子物質已經被細菌不可逆咁降解咗，成個西瓜要當生化垃圾即刻丟掉。就算你切走腐爛嗰部分，其他位置嘅果肉都可能已經被污染。唔好再攞自己嘅腸胃去挑戰微生物嘅繁殖速度啦。隔夜西瓜到底食唔食得，取決你係咪有嚴謹嘅生化隔離操作，而唔係靠估估下。